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我又返到現場啦，佢哋終於跑完一半啦，完成咗54公里。返到嚟，梗係食下嘢，休息下啦。哇！你睇下耳朵啦，隻腳。哇！食完嘢好似係 get ready 啦喎，阿豬快啲哦！睇下呢個喺度 get ready 緊，然後呢個都開始着鞋啦。阿豬食快啲啦！哇！佢哋 get ready 嘅時候，喂，另一個 member 返嚟喎，阿 Hen 哥哥，唔好 drama 啊！好啦好啦，佢哋終於話我起程啦！睇下啊，呢啲就係 body love 啦。你幫我 check blinger，我幫你 check headlamp。話要開始，你睇下，企喺個門口，仲未捨得 start，仲喺度傾偈。睇下，仲喺度講拜拜，講開唔知幾多輪，仲係喺度，睇下，仲未捨得走，終於開始可以 start 啦，拜拜 ，see you，加油！